大家知唔知咧？銀包擺錯位咧，隨時搞到周身痛嘅喎。等我解釋俾大家聽啊！大家平時坐嘅時候，如果我哋喺背脊望落去，其實我哋兩邊嘅坐骨咧，應該係平均喺張凳上面嘅。大家會見到咧個脊椎咧都會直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銀包擺咗喺後面，墊高咗會出現咩情況呢？首先大家會見到啦，個盤骨咧就已經傾斜咗啦。咁佢會傾斜咗去呢一邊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條腰要平衡個人啊嘛，我哋就會條腰咧會側去中間咯。跟住咧，大家見到上半身又歪咗，佢又要平衡翻咯，又要側翻去另外一邊啦。咁久而久之咧，我哋嘅脊椎咧就會出現一個移位嘅情況。咁出現呢個情況會有咩嘅問題咧？首先咧，兩邊嘅肌肉會唔平衡啦。另外咧，大家會見到咧，我哋嘅脊椎咧個位置亦都可能唔係咁啱。咁時間耐咗咧，就好容易會有啲痛症出現啦。咁所以大家記住啦，大家坐嘅時候咧，銀包咧就擺喺第二度，拎出嚟咁嘅坐姿咧，對我哋脊椎健康咧就會好有幫助噶啦。